大家好，我係黃小姐。嗱，又嚟到咗我哋嘅核心海港1號，同大家介紹兩房嘅81平方嘅大轉角露台咁樣一套單位嚇。我哋望一望呢邊嘅海景先。嗱，呢邊嘅話咧，早上係可以睇日出嘅。咁嗱，我哋成個融創海灣半島啦、核正東部灣啦，而且今日嘅話咧，雖然係陰天下，但我哋成個富力灣都可以望到晒。所以我哋呢邊嘅視線嘅話咧，可以望得非常之遠，而且非常之清晰嘅海景面，非常之闊落。嗱，我哋再將個鏡頭調翻過嚟呢邊，嗱，我哋唔單止可以望東南方向嘅呢個海景，亦都同時可以望埋我哋西南方向嘅呢邊嘅海景。所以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同時係坐擁日出同日落兩種景觀咁樣嘅一套單位嚇。咁呢邊嘅話咧，係我哋廣東省嘅2號綠道啦。平時如果我哋中意晨運嘅、中意跑步嘅，咁我哋其實就搭部 lift 落到樓下嘅時間就可以去跑步啦。咁嗱，我哋成個呢邊嘅呢個露台嘅長度嘅話咧，係非常之長嘅，81平方。房間兩個房間都有露台，包括我哋嘅客廳都可以直接出到嚟我哋嘅露台呢邊。雖然佢唔係正面一線嘅呢種海景樓下，但係我哋呢邊嘅景觀都叫做係冇咩遮擋咁樣嘅啦。咁最重要就係佢嘅價錢非常之吸引人嚇。全新嘅單位業主嘅話咧，就一日都冇住過嘅。裏邊嘅話咧，你正常擺翻2到3人位嘅 sofa。一部大電視機啦，或者係投影啦，都係 OK 嘅。嗱，開放式嘅廚房嘅話咧，後期我哋自己可以喺呢邊水位電位都預留翻㗎啦。你自己做翻個灶台啊、2+1咁樣嘅餐台嘅設計都係 OK 嘅，或者你自己冇咩諗法，咁你都可以徵求黃小姐嘅意見嘅。黃小姐嘅話咧，其實我覺得，尤其是對於家私佈置軟裝呢一類型嘅，咁我係非常之感興趣嘅。嗱，呢邊嘅話咧，明窗已經預留翻㗎啦，可以做到通風。單位嘅話咧，呢個門嘅薄墨紙都仲未撕嘅，所以呢個門嘅話咧，我哋點解一直過嚟影都唔撕咗佢？因為我哋係諗住將個儀式感留翻俾我哋嘅新業主，等佢自己嚟撕。撕完之後嘅話咧，你要換個電子密碼鎖啊，都係 OK 嘅。嗱，嚟翻中間呢個位置嘅話咧，我哋先嚟睇睇洗手間呢邊先。洗手間嘅話咧，佢都係有一個非常之大嘅呢個明窗嘅，乾濕分離、淋浴啊、坐廁啊、洗手盤啊呢啲位置全部都係已經做好晒㗎啦。嗱，再嚟睇睇我哋嘅細房，呢個房間嘅話咧，雖然佢唔係太大嚇，但係都係預留咗一個專屬於你自己嘅一個露台。海景露台咁樣嘅嚇，咁所以嘅話咧，呢個單位佢其實比我哋正常現時有呢種79平方佢嘅戶型嘅話咧，就多咗一個露台啦嚇，跟住兩個房間佢嘅呢個私密度又會比較高啦。嗱，我哋再嚟呢邊望一望我哋嘅呢個主人房嘅呢個位置。主人房嘅話咧，我哋依然都可以見到成個主人房面積就會大啲，跟住你擺床啊、衣櫃啊呢啲全部都係可以做到喺我哋嘅房間裏邊。跟住呢個單位嘅話咧，瞓住喺床上，同時都係可以望到呢邊嘅呢個景觀。咁當然啦，黃小姐本人嘅話咧，就真係好中意呢邊嘅呢個景觀，因為我哋成個東部灣嘅遊艇碼頭啊、水上樂園啊呢啲景觀啊、海灘啊，全部都係盡收眼底嘅。咁我哋雖然呢一座樓嘅話咧，佢都係叫做係比較近我哋嘅呢個叫做係跨海大橋旁邊嘅呢一條路啦，但係嘅話咧係有少少距離嘅，而且如果後期我哋自己房呢邊嘅話咧，佢係遠離呢一條路嘅，所以正常佢嘅呢個噪音嘅話咧係聽唔到太多。最重要就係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其實之前嘅話咧，黃小姐有影過一次前排嘅呢一套單位，仲有後排嘅另外一套79平方嘅兩套單位去做對比。咁同時嘅話咧，兩套單位嘅價錢其實現時嚟講都係差唔多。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再同大家去強調翻，我哋現時嘅話咧係只需要268000，我哋就可以買低呢一套單位。咁當然啦，呢個價錢嘅話咧，就係業主自己嘅呢個極限價啦，佢可以接受嘅最低嘅呢個銀碼。後排嘅嗰套單位嘅話咧，現時係只需要260079平方嚇。咁所以嘅話咧，就睇翻你自己中意邊一種景觀為主，因為後邊嗰套嘅話咧，佢就園林多啲，海景少啲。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唔單止可以望東南，亦都同時可以望埋西南方向兩邊嘅呢個海景。所以佢嘅價錢嘅話咧，就只係貴8000蚊。咁所以嘅話咧，如果我哋係想要揾
兩房嘅單位，跟住又想要擁有海景嘅單位嘅話咧，咁我覺得核心嘅呢兩套單位佢其實都係性價比非常之高嘅，因為核正東寶灣嘅話咧，目前我哋如果係兩房嘅單位嘅話咧，係真真正正要去到110平方或者係90平方嘅呢個小高層先有咁樣嘅兩房戶型啦。咁但係嘅話咧，佢嘅價錢要比呢個要貴一半以上嘅。咁呢一套單位嘅話咧，我哋最低係只要26萬，呢一套26萬8起，我哋就可以買到兩房嘅正式嘅兩房單位。所以我覺得核心嘅話咧，呢個樓盤佢嘅樓齡又非常之新淨啦。到而家嘅話咧，先係5到6年左右嘅呢個樓齡，所以嘅話咧，我哋想要買樓齡新，跟住又有海景，又想要有兩房嘅單位，咁我覺得呢一個樓盤嘅呢兩套單位真係性價比首選嚟嘅。因為我哋譬如我哋如果係要去到山崎買呢啲67平方嘅兩房單位，如果有海景嘅話咧，都要去到30幾萬，而且樓齡嘅話咧都係10年左右嘅樓齡啦，而且佢係仲要冇乜嘢海景，所以我覺得如果我哋想要買一套屬於自己海邊嘅呢種度假單位，又想要落到樓下就係我哋個廣東省2號綠道，跟住呢邊去搭車啊買嘢啊，其實都係比較方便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兩套單位，如果我哋係睇兩房嘅，咁不妨留意下呢兩套嘅兩房，攞嚟做翻個對比，大家心中就有個比較啦。所以目前嘅話咧，呢兩套喺黃小姐心目中下兩房單位依然都係首選嚟嘅。所以如果大家近排喺度睇緊兩房嘅單位，不妨留意一下黃小姐分享嘅呢個核心海角1號嘅兩房，東南西南方向嘅海景嘅單位都可以望得到嘅。咁成套單位嘅話咧，就已經同大家介紹完啦。再同大家強調翻下，我哋嘅呢啲單位全部都係真實有效在售嘅呢種房源，而且佢嘅價錢都係真實有效嘅。咁如果大家覺得仲係有咩疑問嘅話咧，都可以添加黃小姐嘅呢個聯絡方式。視頻上方嘅話咧係有 WhatsApp 同 WeChat 兩個二維碼，視頻下方嘅話咧係有黃小姐嘅香港同內地嘅號碼。如果你想直接電聯黃小姐嘅，都可以直接撥打黃小姐嘅內地號碼，可以聯繫到我嘅。咁今期呢個單位嘅視頻就同大家介紹到呢度啦，我哋下一期再見啦喎，拜拜。